大家好啊！今次咧，我想一鏡到底講我嘅筋膜球點樣放鬆我哋嘅腳掌啦。咁普遍咧，好多時踩波啊，咁啊做一啲放鬆，可能就咁直踩，碌碌碌碌碌。咁我哋咧要立體啲咁睇我哋隻腳嘅。咁我哋有唔同嘅方向啦，咁啊跟翻啲筋膜肌肉方向去做放鬆咧，咁啊成效又大好多。咁首先咧，我會比較中意腳踭做個支點，波踩喺中間，然之後旋轉我哋嘅腳掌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隻手放喺個膝頭度咧，會感覺到小腿脛骨係會旋轉緊，膝頭哥會有少少放鬆嘅感覺。咁成個動作之後嘅動作都係30秒到1分鐘咧，就可以轉位置噶啦。冤嘅感覺咧，保持喺5分。如果達到去7分以上啊，有刺痛感咧，建議先迴避咗嗰啲位置先，甚至乎去浸一浸暖水、熱水，接受到嘅熱水啦。等啲肌肉放鬆咗，再去碌咧，效果就更好啦。好，中間碌好咗之後咧，我會慢慢推移到我哋嘅腳趾啦，大概腳趾同腳掌中間，咁咧我哋踩嘅時候咧，希望都碌得開我哋嘅腳趾啦，冇錯啦，感受到啲腳趾咧有展開、分開嘅感覺啦，甚至乎可以將個波壓起，令到啲腳趾有伸展嘅感覺啦，分開佢啦，跟住到腳趾公啦，係啦，可以來回幾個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會想做我哋嘅腳內檔咯喎。腳內檔咧，踩好咗之後，個人傾側少少，然之後咧就向前後滑動啦。咁呢個位置嘅冤嘅感覺會比較強烈啲嘅，咁啊注意力度啦。咁甚至乎咧，個波可以碌到去呢一個位置。咁個喐動可以用隻手去幫助啦，咁啊同埋唔使太快嘅動作，咁等嗰啲力度咧滲落去啲肌肉啊筋膜度嘅，係啦。咁做完內側啦，咁當然要做外側啦。外側咧肉比較薄啲，咁啊比較近骨，咁所以咧控制速度上面都要留意下啦。咁可以由腳踭位置啦，腳外檔，咁個冤咧都係保持喺盡量5分以內。然之後外側 OK 啦，我先至會踩返正中嘅位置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其實我個腳掌已經好似內外兩側放鬆咗之後，就會塌咗落去咁嘅，做咗一個拱形，係咪？咁呢個時候咧，啲腳掌嘅肌肉咧都放鬆得幾好啦。好，咁樣就已經完成咗筋膜球去放鬆我哋嘅腳掌啦。